好，跟住第七題都涉及一啲平面啊 coplanar 嘅概念啊，都幾緊要㗎。咁佢就話 OA 係 I 啦，OB 係 J 啦，OC 就係 I 有 J 有 K 啦。跟住 M 同 N 咧就分別係 AB 同埋 OC 嘅其中一點，然後 AM 去到 MB 就係 A 比減 A，ON 比 NC 咧就 B 比1減 B，跟住就 A 同 B 都細過1嘅，係啦。即係 M 同 N 就喺 AB 同埋 OC 裡面嘅。嗱，有啲煩嘅，但係你都要照畫圖先嘅，係啦，照畫圖先嘅，因為陣間有用嘅。咁佢叫你計 MN 啦，然後就呢啲 ABIJK 啦。咁我哋逐步嚟。MN 好難一次過揾嘅，揾咗 OM 同 ON 先係啦。咁 ON 咧就會係成段嘅B over 1啦，咁就 BOC vector 啦。OM vector 咧就會係一個 OA vector 加 A 個 AB vector 係啦。OA vector 加咁就會係有呢個 OM 嘅結果啦。咁慢慢做都會做到呢個結果嘅，係啦。咁我跳過少少步。咁 MN vector 咧就會係BOC vector，即係 ON vector 減 OM vector 就會計到呢一個。好，跟住咧 MN 咧佢就話佢會平衡 AB 唔係垂直 AB 垂直 OC，即係 MN dot AB 係0，MN dot OC 係0。咁你照計咧就會計到呢個數嘅 A 同 B 嘅價值嘅，咁就唔難揾。咁佢就話 A、B 同 O、C 兩條線佢唔相交嘅，咁佢哋最短距離咧其實就係 M 同 N 嘅距離啦。因為我哋知道佢垂直呢個位、垂直呢個位啊嘛 ，M 同 N，咁佢就會兩條線嗰個垂直距離咯，就係最短距離啦。好，跟住佢就 O 點 project 落去一個叫 H 點，係啦。咁咧佢就話 OH 咧就同 AMN 呢個咧就 intersect 喺個 P 嗰度，咁就揾 P 嘅 coordinate。咁啊諗落係有啲複雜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其實都係用嗰啲方法嘅，不過因為你學嘅方法好多啦，即係例如係條線係平衡啊、collinear 啊、coplanar 啊、perpendicular 啊嗰啲咁嘅嘢，係啦。嗱，咁我哋知道 P 咧就係 OH 呢條線嘅一點嘅，係啦。ABC 即係佢跌落去就 OH 啦，跌落去就 H 啦。P 就會係呢一點嘅，係呢一點嘅 AMN，咁佢就會係 AMN 嗰條嗰個面咧，亦都係。咁首先我哋知道 OP 咧同 OH 咧就會係平衡嘅，亦都咧 ABC 咧佢呢個底好緊要嘅。咁佢其實好多情況我就話點都關佢事，好多情況你都要計佢，即係會用佢嘅。咁 AB cos AC 個 normal vector，normal vector 就同頭先呢啲邊平衡。咁我哋就計咗 AB cos 佢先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咧 OP 咧就係一個 M 乘佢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有2嘅，咁我哋抽佢啦，叫做 N 啦，好啲嘅。其實咁我哋其實計到 N 咧就計到 OP 個計到 P 嘅坐標噶啦。好，跟住咧題目要用 M 同 N 啦。咁我哋有啲咩幫手咧？嗱，我哋可以試揾 MP 嘅，MP 咧就 OP 減 OM 啦，咁你就會計到呢一嚿嘢啦。跟住啦 ，AMMP 咧有樣嘢我哋忽略咗咧，就係因為佢話 intersect at P 啊嘛，同呢個 plane AMN，AMNP 咧 ，AMN 同 P 咧係同一塊面嚟嘅，即係話呢個面嘅 normal vector 同呢個面嘅任何一個 vector 咧係 perpendicular 嘅。講多次啦，如果有4點係 same plane，有4點係 same plane，咁就佢個 normal vector AMN 嘅 normal vector 同嗰塊面嘅任何一條邊，我哋叫做 MP 啦，咁就係 perpendicular 嘅。咁所以佢哋 dot 埋一齊咧，dot 埋一齊咧就會係0嘅，dot 埋一齊0。咁靠住呢樣嘢咧，你就計到數啦，即係你 n 啊嗰啲，你 dot 埋係0，咁你咪計到咯。因為我想知道個 n 啊嘛，呢題就會係咁樣啦。